起 V 曼嘅時候咧，大家都知道呢個係眾所周知而家嘅韓國嘅護膚品。咁我講眾所周知咧，咁就係指越嚟越多人知啦。如果你未知咧，咁你真係要聽下啦。咁其實到目前為止，如果你問我 V 曼嘅護膚品對我嚟講，我會諗起咩咧？我會諗起4個英文字母嘅，就分別係4個 P。邊4個 P 咧？就係 Product、People、Program 同埋 Plan。咁第4個嗰個 plan 咧，就係關於即係點樣去經營同埋去賺錢。咁所以我今日未必喺呢個 video 講到，日後會有機會再分享。咁我會集中輕輕咁講下前嗰3個 P 先。第一個 P product 即係產品。咁正如我之前啲 video 講過，其實最緊要佢買護膚品㗎。咁即係咩？簡單啲講就係 work 啦，係咪？咁其實我有好多唔同而家現時同我一齊合作做嘅伙伴啦，甚至乎已經好多成功咗我哋唔同嘅伙伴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大大小小嘅分享，仲有好多唔同世界各地嘅圖片啊、影片啊嚇。呢度我亦都淨係略數幾幅俾大家睇啦。但係好多唔同嘅有好多唔同面對皮膚問題嘅朋友咧，都有好多唔同程度嘅嗰個皮膚改善嘅內容啊。咁就好多實例啦。咁唔單止改善啦，仲可以令到佢哋即係持續係有即係皮膚光澤啊，唔係咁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最緊要係就係個實力個產品嗰種嘅嗰種嘅威力係嘛。咁日後又係好多唔同嘅點再講下唔同嘅產品。第二樣嘢係關於個 people 個人。其實而家如果你講起美容界，甚至乎要講韓國嘅護膚品，如果你真係唔識英文咧，咁其實真係唔入流。即係必須要知道，其實好多人都講係啊。咁你咁當然啦你發現我就可能會話我都唔買㗎，聽咗同你哋可能唔得，因為其實咁多產品係咪坊間有咁多韓國護膚品，即係咁點解係嘛？咁我都唔係咁容易做咗決定話要買嘅意思。其實唔買啊，唔用啊，都唔係最容易做。正如頭先所講，真係唔知，即係資料先。而家呢個年代其實就唔缺乏資訊，渠道大把有 AI，咁其實真係多到煩。但係你買一次唔夠，你必須要了解多幾次。好似我咁啦，就算我而家有用緊啦，或者我有從事即係利用收入從事緊嘅時候，我都會繼續去聽，因為其實呢文係會繼續唔係停留喺佢最初發新嘅成分，發現咗新產品，其實佢停留咗好多唔同嘅新嘅發現啊，同埋有研究，所以我就會納入去第3個嗰個 plan 就係咩咧？就係關於 program。即係佢唔單止係現有嘅產品，佢仲好進取咁樣不斷去同好多唔同嘅專家啦，尤其是大學科研咧去做唔同嘅分析啦、研究啦。咁可以咁講，佢用最新嘅科研咧係去灌注喺呢個美容業界一個護膚產品，可以用顛覆去形容美容業界。直情生態系統諗住，即係我好講唔出奇，真係如果再有啲就有更加好嘅發現同埋更加實惠，證明更多用家，或者好甚至乎係有一個生態系統上嘅帶領風潮。咁所以係簡單啲講，唔買唔用，但係都唔可以唔知。